哇，暖粒粒啊！我係恩叔啊，我收到你嘅 PM 啦，祝你生日快樂啊！彈翻首生日歌俾你聽啊！開心開心。開唔開心啊？我喺美國專登彈翻首生日歌嚟，祝賀你生日快樂 ，Happy Birthday！ 今日係2008年1月17號，而家紐約係日頭朝頭早朝頭早10點38分，Happy Birthday， 暖粒粒！